迎大家收睇喜家美好生活館，我係你哋嘅體驗官 Candy。我今日咧仲喺淡水大亞灣淡水呢度咧，我哋而家喺呢個中旅島恒大中旅島二期。咁咧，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係一個4房2廁嘅。咁咧又係一個翻新嘅單位，即係我哋叫做老舊小。其實呢個係次新小區，係好近深圳嘅。咁咧呢個係一個翻新，但係佢唔係一個好舊嘅小區翻新，係因為我哋而家全新重新幫佢整咗一個輕車風嘅呢個裝修嚟重新裝修嘅。咁咧呢個3樓咧係睇一個花園遠景嘅一個嘅單位。咁咧我先同大家講先，我又好中意依家呢個橫廳。橫廳咧係我哋而家時興年輕人好中意嘅橫廳設計咯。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反正我哋而家咁嘅年紀差唔多嘅都好中意呢個橫廳。橫廳我哋做咗啦，餐廳嘅位置同我哋客廳嘅位置做咗2個吊燈嘅，係呼應嘅同一色嘅吊燈，係啊。咁咧呢度我哋喺客廳嘅位置就好闊啦，係咪好闊落咧？咁呢個電視櫃係我比較中意嘅其中一個設計之一。咁咧呢個咧係做咗好單一色顏色嘅，係用淺米色嘅一個單一顏色。咁咧單一顏色嘅咧顯到我哋成個輕車風嘅格調咧，依然都係講緊啦，好襟睇又好襟，即係好襟睇又好 fashion 咁嘅感覺。咁咧擺電視咧真係可以隨便擺80寸、85寸又好，75寸都 OK 嘅，按照個業主重新自己中意擺幾大擺幾大，呢個我比較中意啦。咁嚟緊呢度啦，講緊嘅係我哋呢一套梳化啦。呢套梳化咧係米色襯翻深色嘅。咁呢一套梳化咧係輕車風嚟講，又係好經典嘅一個配色，就係一個米色加埋黑色嘅一個搭配，又好經典嘅輕車風配色。咁呢套咧我都係好中意嘅，呢個顏色我都好中意。咁啦，睇翻呢個啦。遠景咧，小區啦，而家我哋而家係時間咧，呢個係西南向朝向嘅。我而家嘅時間係5點9個字啦，晏晝5點9個字。咁咧，而家大家見到咧，成個光線係好光猛，係咪？呢個光線好，同埋咧喺出邊好大風，同埋咧而家我哋咧都係做咗呢個係防紗窗嘅，我哋都可以開窗，跟住咧係好通風嘅。所以咧，呢個南北通透係幾好嘅。跟住咧，我哋而家呢個客廳隔離呢度咧，嚟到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可以晾衫嘅。咁生活陽台咧，翻轉頭入嚟咧，就到咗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咁咧，我哋原先佢係成一個大嘅長，好長，差唔多有成10米嘅一個。差唔多又真係有成10米嘅一個長嘅陽台，佢而家嗰邊係一半封咗，一半留翻仲開放空間嘅生活陽台嘅。咁呢個設計咧，點講咧係幾好嘅，因為點講咧，我哋嗰邊咧嗰個客廳嘅位置就變咗又擴大咗嘛，但係都唔會影響我哋而家生活陽台晾衫嘅個位置嘅，個 size 係夠嘅，所以我覺得呢個設計好好。同埋睇翻呢個客廳咧。係用咗白色嘅台嘅，配咗4個位嘅。咁大家見到咧，配咗4個位之餘咧，佢仲有好多位置。所以如果呢個業主佢入住咗之後咧，譬如佢有多朋友過嚟住，或者屋企人咧開間台，都仲係好闊綽嘅呢個位置。咁好啦，睇翻呢個廚房又係我好中意嘅一個嘅地方。呢度點解我咁講咧？嗱，首先佢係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嘅櫥櫃啦，同埋櫥櫃咧都做晒儲物櫃嘅，儲物櫃嘅位置都已經好多，同埋呢度佢都已經可以預留咗個雙開門嘅一個位置，可以預留咗擺雙開門嘅個雪櫃嘅位置。咁呢個雪櫃真係好闊啊，可以去到而家都已經差唔多1.4米咁嘅 size 啦，所以呢個廚房好大同埋好實用咯，我覺得係啊。咁咧呢個橫廳咧，我就覺得我哋成個設計嘅落地係比較好嘅，因為成個輕車風嘅格調都出咗嚟，所以呢個 style 咧我哋都幾中意㗎。好啦，咁我哋呢度睇翻入戶門嘅位置啦。入戶門嘅位置咧，咁門喺入嚟啦，跟住呢度就可以即時擺包啦，係咪先？擺手袋啦，擺鎖匙繩啦嗰啲，跟住鞋櫃都係做好咗嘅，呢個定制櫃都係做好咗，呢個係櫥櫃都定制櫃都做好咗嘅，係啦，跟住。呢個房間入戶門嘅第一個房間，依家係預留咗係吉咗喺度嘅，咁咧係做好晒窗簾啊，同埋裝飾畫都有。咁我哋呢個房間咧
我哋點解會預留咧？因為業主就話呢個咧，可能佢可以做做雜物房啦，做麻雀房啦，或者做書房啦，等等都可以。呢個功能房嚟嘅，預留咗幾好，因為佢有4房2廁嘛，咁佢其實人唔係好多嘅，即係喺呢度住嘅人口唔係好多，所以變咗佢多咗間房可以做功能房，呢個設計幾好。同埋咧呢邊大家睇到啦，而家晏晝5點50分啦，出面咧睇緊小區嘅內街嘅小區入邊嘅內街，咁都好安靜啦，成個小區係好安靜嘅，係啊，好安靜同埋好扯風嘅，係啊，同埋我哋見到啦，椰林樹影咁啦，好靚啦，係嘛？係啊，好靚，光線都好好咯，所以我好中意呢個時間嚟影咧，我哋都好涼爽嘅，唔會覺得好翳焗。OK， 我哋好嘅嚟緊啦，呢個第一間房我哋睇咗啦。OK， 呢度咧第二間房同埋洗手間啦。洗手間係獨立，即係我哋叫做兩段式嘅洗手間，洗手盆喺出邊嘅，跟住淋浴同埋廁所喺入邊嘅，同埋呢個廁所呢個櫥櫃我哋都做好咗，同埋呢個燈咧係廁所，呢個係鏡燈係可以關燈嘅，呢個幾好啊！女仔化妝幾好啦，呢個我好中意。OK， 第二間房嚟啦，第二間房咧呢個都係做好咗床同埋收納空間嘅，呢個定製櫃都係好大嘅。陣間我過嚟睇下呢個定製櫃。定製櫃咧，我哋做得好，間房咧大概係一個3米乘3米嘅正方形嘅房間，都可以做到咁大個定製櫃，係咪好正咧？我就覺得如果咁咧，收納空間好咯。OK， 我哋 next。我覺得咧，一間屋咧，如果係佢定製櫃收納空間好大嘅話咧，咁咧我就覺得真係幾好㗎。對於我哋住嘅人嚟，喺入住嘅人嚟講咧，真係好正咯，因為所有嘅嘢都可以擺入去啦嘛，個間就好整齊啦。呢個都係一間房間定製櫃嘅。咁好啦，主人房啊真係好靚啦。主人房咧，而家講緊差唔多係18個平方米嘅總面積。咁咧佢係做咗入戶呢度係一個好大嘅細嘅衣帽間啦。定製櫃都係做到通頂嘅，係啊，成個好高通頂。咁咧呢個通頂嘅衣帽間咧，我哋睇到啦，都好靚咯，係啊，全部都係掛衣嘅。全部都係掛衣櫃，同埋上面最頂係嗰個被嘅摺疊區，係啊。咁我哋成個好細嘅衣帽間咧，對於女主人嚟講真係好正咯，好。呢個應該係長嘅，嗱呢個長掛嘅。咁大個定製衣帽間，我覺得真係幾好啦。好啦，睇翻佢個主人房嘅係做咗智能馬桶嘅。係啊，智能馬桶同埋呢個櫥櫃，唔係櫥櫃，係嗰個廁所個櫃都整咗啦。好啦，咁好啦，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咧就好簡單，一張大床啦，同埋睇遠景嘅飄窗。咁咧呢間房咧，我哋成個設計咧都係做翻輕車風，同埋都係用翻淺色嘅。再加少少深色嘅一個搭配，咁輕車風嚟講咧，我覺得呢套我哋嘅成個實驗嘅搭配都幾好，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哋嘅裝修啊，同埋手工啊，各樣嘢都做得好好，同埋我哋呢一套房咧依然都係講翻啦，好安全啦，係我哋所有嘅定製櫃啦，講緊都係零甲醛 ENF 級嘅，咁咧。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裝修嘅設計啊，同埋我哋所有嘅裝修，同埋中意我哋嘅櫥櫃，我哋都可以做定製櫃嘅。咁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我哋而家係大亞灣。咁咧，如果你哋大灣區有房或者喺香港有樓，咁咧，如果你哋需要做裝修定製櫃啊，都可以揾我哋。係啊，可以留言俾我哋。多謝大家收睇，拜拜。